因為佢可以做到直接拎包入住啦嘛，所有啲嘢都搞齊晒，呢啲先至叫做真正嘅慳心單位啊！銀碼咧性價比又夠高啊，然之後入邊咧又執得幾整齊，係咪？依家業主咧係放一個67.5萬嘅，圍到嘅單價咧係5600蚊，你就可以買到一套大精裝修，直接拎包入住個單位啊！喺維港灣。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壞媽黃師奶啊。黃師奶今期咧都係嚟到咗我哋呢個維港灣嘅13座呢度啦啊！咁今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套120個平方嘅單位啦，3房2廳2衛嚟嘅南北通嘅一個戶型。業主咧買咗之後咧裝修好咗做埋個牆藝風窗買好咗家私電器咧，未住過一次。咁依家咧就真係忍痛割愛放盤出手啦啊！大家幾多錢呢？我哋睇完先講下啊！咁13座呢個位置咧都係好方便嘅啊！我哋坐一個觀光 lift 咧行過我哋呢個花園咧，由呢度有個 lift 有個樓梯位啦，行上嚟咧就可以直接就到你呢個樓座下面啦。或者咧我哋行出邊嗰度咧，行地下停車場咧都係好快嘅。13座佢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我哋維港灣第2排啦啊！佢唔會太遠，不過又唔係太靠前啊。因為有啲朋友咧佢都係唔中意住得太前面啊嘛，驚打風或者係住前面潮濕或者係點樣啦。咁呢啲2排嘅位置咧就比較啱啲，後邊咧又覺得遠得滯，要爬坡或者係點樣啦啊！咁我哋呢個2排嘅位置咧就係比較啱噶啦啊！你由呢度行到我哋呢個商業區5分鐘都唔使啦，所以咧係好便利嘅。咁你可以睇到啦，我哋呢個13座咧，佢係自己一個花園嘅，花園咧都算係幾舒服下啊。不過你想再行闊啲更加舒服咧，咁你哋由我哋呢個樓梯落去咧，我哋呢個5、6座嘅花園咧係非常之舒服嘅。下邊咧仲有埋一個小朋友玩嘅地方，你哋啲孫翻嚟咁直接係可以去嗰度玩啦或者去我哋沙灘玩下水都幾愜意嘅。咁好啦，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套單位咧究竟有冇黃師奶講嘅咁正啦。嗱，咁依家我就上咗嚟啦，一層咧係2梯4伙嘅。咁我哋要睇嘅咧係我哋呢個04戶型啦。咁呢個04戶型咧就係我哋呢個120方嘅3房2廳2衛嚟嘅。業主咧真係一次都未住過就依家係忍痛割愛出手啦佢仲做埋全屋嘅一個家私電器咧係送到俾你嘅。咁入門咧左手邊呢度咧佢係做咗個入牆櫃嘅啲料咧睇上去咧都非常之厚實啦都係用啲靚料去做嘅，唔係啲渣嘢嚟嘅見到啦，啲儲物空間呢度咧可以擺啲嘢都設計得幾好啦。呢度可以擺我哋啲鞋不過到時咧，你喺呢度擺翻張換鞋凳咧就 OK 噶啦。然後見到咧，佢全屋咧都係做咗我哋呢個藝術漆嘅全部係油過晒噶啦。你見到未？啲 sofa 啲非常之新淨sofa 茶几、電視櫃全部都配齊電視個保護膜咧都仲未拆廳咧都係配咗
部我哋呢個立式嘅一個格力啦，呢部冷氣都要買6000幾蚊啦。嚟睇下佢呢個露台，露台咧個業主係做咗風窗嘅，佢做咗風窗咧，佢呢個門咧就冇拆。咁我建議你可以拆咗佢咯，你會睇上去你個廳咧會好多啊，因為你露台已經封好咗窗啊嘛啊，咁佢風窗咧都係用咗呢個咁樣嘅呢個斷鋁橋啊，呢啲咧都係喺海邊咧係比較啱用啲料嚟嘅。呢邊啦，見到未？都係已經係做好紗窗啊，到時呢邊開咗佢咧就通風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啊，兩邊咧佢都係封咗窗。不過呢個單位咧，佢入邊咧，戶型啦，同埋啲配置喺屋企就係景觀麻麻地咯啊，就係望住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類。呢個咧係我哋小區內部道路嚟嘅，就唔係啲市政路或者係點樣啦啊，所以咧就係冇咩車嘅啊，就望出去個景咧就唔係話望海景嘅，係望翻我哋呢個園景嘅。咁我哋13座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坐一個觀光 lift 上嚟咧就係到咗噶啦。我哋再嚟睇下佢呢個餐廳呢邊。餐廳呢邊嘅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啊！依家業主係擺咗張米2嘅餐台，咁你到時呢邊擺翻張圓台咧都絕對係冇問題嘅，你呢個空間係夠晒大嘅。不過佢呢個廚房咧就爭咗啲，見到未？呢個廚房咧係比較細啲嘅啊，不過就係戶型係南北通嘅。呢個戶型就係有優點都有缺點嚟嘅，你見到啦，佢依家廚房咧個位置咧係真係有啲逼滯嘅啊！呢邊係我哋呢個煮餸位啦，呢邊就洗菜嘅啊。不過佢就係好在佢廚房唔係餐廳先啱，餐廳位咧就比較闊啲。咁我哋嚟到我哋呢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咧佢都係封咗窗，不過佢封咗之後咧，佢呢個門冇拆咧，就覺得好似睇上去有啲細啦啊！咁其實佢呢個生活露台算係咁樣噶啦啊，擺咗部洗衣機，佢連呢個上邊呢度咧都係已經嗌師傅咧油翻過，將啲水喉位啊呢啲都係已經係油個水管位都油咗白色㗎。咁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咧望出去就望到我哋呢個幼稚園呢邊嘅。咁呢個幼稚園咧係冇開嘅，不過就係嗰陣時，因為你維港灣戶數有咁多啊嘛，政府咧佢一定係要求配套咧要規劃有翻個幼兒園嘅。我哋嚟睇下佢呢邊啦。呢邊咧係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都係做咗一個3段式㗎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咧，維港灣每一戶都係一樣㗎啦，就唔使過多介紹啦。咁我哋右手邊咧係我哋呢間客房啦，呢間客房係可以直接通翻到我哋呢個露台嘅。呢間客房咧佢就係擠咗張米8床同埋個床頭櫃，就冇做衣櫃啊，因為佢可能就住得比較少啲啦，所以就唔使咁多櫃啦。跟住就係我哋客房啦，客房咧佢係做咗個榻米嘅，利用個飄窗位咁樣做過嚟咧，佢就可以將個房嘅空間咧利用得好啲。咦，佢做咩咁樣嘅？擺咗張床褥嗰度又漏咗條罅喺度，好似唔係幾合理喎。你應該擺翻相應嘅床褥先啱嘅。不過咁樣都 OK。咁佢就連埋個書台呢邊有個衣櫃可以儲物啦所以呢個房咁樣設計咧，係可以將啲空間利用得比較好啲嘅。呢間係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主人房咧佢就擺一張米8床啦，同埋一個大衣櫃咁佢呢度就冇做訂製啦，直接買啲現成嘅咁真係呢個業主買咗裝咗之後幫你散好咗啲味咧依家就放盤啦。主人房嘅洗手間咧都好闊綽㗎，見到未啊？呢個南北通嘅戶型咧，其實住起身都係好舒服嘅。不過佢呢個單位就係景觀爭咗啲意思咯。不過佢相應翻呢個價錢咧，其實你如果係買嚟住或者買嚟度假咧，咁係非常之 OK 嘅，因為佢可以做到直接拎包入住啦嘛。所有啲嘢都搞齊晒，呢啲先至叫做真正嘅慳心單位銀碼咧性價比又夠高然之後入邊咧又執得幾整齊，係咪？風格咧基本都係我哋中意㗎啦，又唔係啲舊式嘅家私真正要買筍盤慳生單位咧就係呢一種啦。咁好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嘅一個內籠咧同埋景觀咧就帶大家睇完啦佢係一個120方嘅3房2廳2衛依家業主咧係放一個67萬5嘅，圍到嘅單價咧係5600蚊，你就可以買到一套大精裝修，直接拎包入住個單位喺維港灣算係 OK 㗎啦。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中意嘅朋友就馬上聯絡我過嚟睇樓啦。我係惠灣黃師奶，拜拜。